有冇諗過，有時啲大人其實都喺細個嘅時候受過傷，到而家都仲未好返。其實當你心靈成熟咗，靈魂通透，你真係好難再去恨一個人。你會發現佢哋而家咁樣，其實背後都係有原因。佢哋外表睇落去係成年人，但係個心入邊可能仲係一個細路仔，傷痕累累，仲未真正療愈，只係戴住咗一個大人嘅面具。你會明白，啲人對你嘅投射通常唔係針對你，而係佢哋自己內心嘅恐懼、創傷同埋不安。好多時受咗傷嘅人先至會傷害人，呢啲唔係幫佢哋揾藉口，但係你理解咗之後，就唔會再咁容易咩都攬上身。到最後，你學會退一步，將每個人個故事還翻俾佢哋自己，唔再拎住人哋嘅痛苦行落去。你開始識得保護自己，唔俾外邊嘅混亂搞到自己亂晒大龍。你身邊有冇啲大細佬？留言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睇法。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，一齊學識點樣睇穿人性，活得自在啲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